老細，家有羅漢蟲，一世唔會窮啊！你睇下呢個小區幾多羅漢蟲，咁你點會窮先得㗎 Nice， 睇下你間屋究竟係點嘅先。喂，埋嚟，飲杯茶，飲杯茶。嗱，睇下呢一個良心嘅開發商。一入嚟嘅話，睇到呢個空間感，你都以為去咗四代宅啊？呢度唔係嘅，呢度係天明東華閣啊！呢個係145方嘅一個戶型啊，4房雙套間，直接就係一步到位改善型嘅。而家睇翻呢個陽台咧，佢做咗封窗處理，但係佢又唔係封晒，留翻一部分咧，俾你平時約3、5知己喺度飲杯茶，哇，望住出面呢一個景啊！真係人生贏家，我覺得係。我哋順便睇下入邊嘅一啲房嘅一個空間啦。呢個陽台入去，其中一間房放到1.5床嘅。每間房咧，其實個空間咧都好平均嘅。講翻呢個地段嘅含金量先啦。咁呢一度嘅話，周邊全部都係啲四代宅啊。咁唔使講價錢噶啦，比隔離呢啲四代宅最起碼平幾千蚊個方。而且呢度咧可以選擇毛坯，又可以選擇大裝修。大裝修嘅一個交付標準亦都唔差嘅。而且我哋全部都係全屋貼牆布嘅。所以咧，又要想地段好，又要想一步到位嘅話咧。仲有一點忘記咗添，就係呢度係妥妥嘅學霸圈，即係話你嘅小朋友你唔需要接送，就係佢自己都可以行到返學。所以呢一度嘅話，我講唔晒咁多亮點啊，帶你實地睇樓，慢慢介紹。